烈嘅掌聲同歡呼聲歡迎 Stanley、姜濤、Edan、哇，勁啊！歡迎晒幾位。今次咧，我哋見面祭嘅主題啊，係招福貓喎。咁除咗見到大家嘅真身之外咧，喺舞台嗰度，如果眼利嘅朋友咧，已經見到係高舉右手嘅唔同嘅招福貓，麻煩咧幾位咧都可以介紹一下你屬於你哋嘅化身招福貓啊。不如 Stanley 你講下先啦。我就係化身呢個多運動嘅招福貓。係。咁就即係寓意就係大家多啲做運動，咁就會越嚟越健康啦。可唔可以做到一齊做運動 ？OK。阿姜你嗰個都好似好勁喎，好開心喎呢個寓意。係啊希望在場嘅每一位全家都可以好幸福。咁似嗰啲詐騙嗰啲嘅。OK， 全家都幸福嘅喎。OK， 冇問題。次咧問嘅問題係喺你哋4位裏面啊，你哋覺得邊個係最八卦嘅咧？最八卦係啦，最多資訊嘅會知道最多嘢。知道最多資訊同最八卦。最八卦。最八卦嘛？你想知最八卦嘛？好，準備3、2、1。10隻手八卦。個雙冠軍嚟喎。真係㗎？你哋每人2票喎，點解嘅？點解？點解10隻手指係指佢好八卦喎，即係如果佢一知道咗少少嘢，跟住話咩事啊？我哋聽下，即係佢會追問到最底。係。呢個係姜濤嚟嘅喎。多數係我有資訊，我分享俾你。唔係，其實你兩個都有嘅。唔係姜濤有兩個係自浸喎。姜濤有個就係有個，如果你講嘅嘢，喂講咩？哦，都有呢個都有。同埋佢成日都即係塞住耳仔喺度睇緊啲片啊嘛，跟住我哋笑得大聲啲，就突然間會除咗。講咩？唔係先化妝都係咁。講咩？啱啱已經發生咗幾次㗎啦。即係通透模式戴住耳筒，其實係聽住晒你講嘅。有冇偷聽？佢直情掹開咗。講咩？但係最啲係咩？如果你唔講呢度，即係 friend 啦。講嘅，咁如果佢講呢句，你會唔會都講俾佢聽啊？都會講嘅。講得俾佢聽，我就會亂咁講啲嘢俾佢聽。咦？咁你而家講咗，佢咪知啦？都係咁，就唔知你真嘅假啦。姜濤分唔分到㗎？我哋講真定假？哇！佢對啱我就冇辦法㗎。哦，全部信任，絕對信任，就係呢個態度啦。但係你明唔係我八卦，係個始祖係佢哋八卦咗先，我先再八卦佢哋。哇！八卦嚟㗎，即係佢哋點樣八卦咧？佢哋有一個傾八卦嘅感覺，令到你好想知。OK，好嗱，咁都雙冠軍，我覺得都係㗎啦。好，跟住咧呢一題係問啊，邊個最百厭咧？邊個最百厭咧？阿子豪啊！最百厭先。好，預備3、2、1。百厭先。百厭咪跳皮咯，愛換啦，多手咯，周圍玩啦。遵守規矩。百厭。即係見到啲扶手又要整下啲扶手啊，見到啲筷子，見到支筆又轉下啊。知唔知啦？預備3、2、1，指。係。咦，自認喎，阿 J。自己講。阿 J 同阿姜都自認。你頭先講嗰啲見到啲扶手喐下，我搖下，即係見到啲以前我細個咧，好中意去超級市場度打下啲米。嚇？係咪？係豆腐嗰啲咧，係啊，以前啊，我而家冇。菇啊咁啊，唔怪得之超級市場嗰啲米全部漏晒氣啦。咁我中意插啲手落個米嗰啲米，係嘛？我咁樣唔係。唔係即係你屋企個米缸就會插隻手落個屋企個米缸。出面？你快啲話俾大家知係邊間超市啦，即刻去啊！真係細個。出邊有超舒服，士多嗰啲涼米嗰啲、滴米嗰啲啊，嗰啲叫蛋盤啊！係嗰個係你年代咩？係咯，嗰個係70、80年代先有滴米嘅。超市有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又下一題㗎啦喎。邊個係最慳家咧？最慳家。係。好，最慳家，你哋覺得邊個最慳家？係咩？嗱，睇下佢哋係咪咁覺得啦？預備3、2、1。我會覺得佢要自認嘅喎，琴日唔係話佢最大。會
係咯，個個都唔同喎。係咪特登嘅？我嘅。係嗱，要舉例先明知啊。我就真係唔係啦，好明顯就係，因為我一條都冇。係，唔係 OK，知道你。咁你咧？你其實我可以好唔啱我可以好啱。即係我好兩極嘅都，我可以。佢有時可以好。係啦，好勁，有時候可以好即係飯盒都攞埋翻去嗰啲，所以頭先跟住個飯盒我陣間攞埋翻屋企。哇！即係最盡啦，咁要舉個例啦，即係最慳就係平時煲飯咧有就啦，攞晏晝唔食嘅話，我飯我攞翻食。夜晚黑攞翻去食嘅。係啊。OK，咁如果最豪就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啦，有啲最豪係邊個？邊個最豪？即係會做啲咩咧？你頭先話最豪嗰啫嘛。有時就會即係我記得之前走 tour 啊，咁我哋去行街啦，即係佢會呢件要，其他都要。即係佢好多時咧，即係佢揀完啲衫之後咧，佢係冇睇幾錢嘅。哦，佢直接即係佢唔理。係靚嘅話，但係因為我揀嗰啲都唔係貴嘅牌子啊嘛，因為即係都跟住我就原來佢咁勁。唔係咁，因為佢有底氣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冇問題㗎。最貴嘅牌子係邊一類？我覺得有問題㗎。睇個要唔係我㗎。買你嗰個仲貴啊！唔係我㗎，阿 J 都有拎飯盒嘅習慣。但阿 J 邊個？阿 J 唔知喎真係。阿 J 佢係有拎飯盒，跟住佢又要嗌啲炸雞啊、pizza 翻屋企，即係兩招嗰啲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就會阿 J 我諗即係翻到屋企你又知，係小氣咯。唔好亂咁吹水喎。我餐飯好似仲未。係咯，嗰餐飯都仲未飯。好 OK， 知道啦。尷尬啦。跟住有一題特別少少嘅，大家可能未聽過嘅。你哋覺得咧，你哋四個之中邊個最好聞咧？邊個最香咧？最香啊！我有經驗。係啊，好似阿姜係好熟悉噶嘛。你哋覺得邊個最香？呢個俾阿姜講。我成日問佢哋嘅。係，因為要成日問你係品評嘅專家。好似其實 Eden 同 Stanley 係 OK 嘅。咩意思啊？唔係啊，唔係話將你就係呢個，等陣先。你係唔聽啫，咁你啲臭。我冇話你，我冇，因為佢會噴香水。我都會噴香水㗎。噴咗啦。噴咗啦咩？喂，冇咁啱企你開先。冇咁樣聞下先。你冇咁樣一陣間啲香水。係喎，香嘅喎。啲香水唔醬啊嘛，醬啊嘛。咁都要指啦，準備3、2、1。邊個最香？邊個最香？指自己。指自己。Sandy 因為係，我覺得自己啲火我知自己嘅。因為 Stanley 好知直嘅佢都。係咩？即係眼邊佢都會噴香水。第一個有最難。哇！咁認真啊，要。有啊。喂。係你。睇啊你。冇問題。Sandy 喂。咁樣撳㗎？係啦，工作人員咧係有講到嘅，只要咧嗰個圓圈個直徑係圈到隻貓咧，都係計分嘅。好，表姜隊先得1分啊！OK，試佢。OK， 熱身啫。後追。OK。最後追。嗱，所以 Sandy 依家勁啊，熱晒身㗎啦。喂，哇！哇！不如俾 Stanley 一接手。好。哇！進咗全家福，所以得2分啊！知咩樣？喂，8分真係有練啊！知咩樣啦？而家領先啊，3-0啊！好認真我哋。好，要後追啦。喂！嗱，力度係好有㗎啦，大喎。好姜，輕一拋。大喎。好啦，想去到台下俾工作人員係咪？好，阿張有嚟。係咪好勁？嗌係咪有加成咧？OK。咁好悶喎。贏到悶係嘛？再嚟得唔得？哇！再中全家福，再得2分，而家5分領先。係啦。OK，有得追嘅。中自己就得啦，OK 啊。係。哇！
進到多呢個我嚟嘅，追一追先。呢個係多運動嚟嘅，係啦我得1分嘅。你真係贏。運動好重要，所以中咗先。阿張啊！哇！追啊追啊追啊！讓一讓先啊，好，跟住冇啦，就會冇啊！打跟住小命令再出翻嚟，勾上呢個 OK。好。哎呀，運氣用完啦，運氣用完啦。中啦！好，睇下點啦，係咪有策略啊？依家，喂，哎呀，好，阿哥再輕輕一拋，跟住你試下細力少少，捨棄一切啊！有，哎呀，好運啊今日。喺好 easy 嘅招風貓嗰度略過咗，唔緊要 ，Danny 再嚟，哎呀，有到，阿靜啊。其實喺上面跌落嚟有數。 OK，佢上追啦，要認真要追啦。好，認真啦，而家真係嚟啊！ OK，冇問題啊！你哋大鑊啦，你大鑊啦，你中到一個，你哋練力拉定筋啦，嗱，你中過2分，冇放心。 OK， 喂，佢好心急喎真係。可能依家嗱都係喺翻係表演賽嚟，嚟。不如試下嗱，你由呢度如果中嘅話，直接俾你。我哋就算。係啊，如果呢度如果呢度中嘅話，直接俾你。係咪丟咗？係咪丟咗？中央贏啊！呢個中求其得啦，一個啦。哦。你唔使緊張㗎。你諗到點上未啊？你唔好 pull up，你要真係所有力聚晒落去。靠仲要一地筋喎。睇後邊火。 影相喎，好影相 ，OK。好腰好實，好男人啊 Let's go。啱啊，繼續喐下啱㗎啦。哇，再行埋添啊！好，右邊嘅朋友，好到右邊啦，擰埋去右邊啦，哇！哎呀 ，OK， 哇！寬容啲啊，張，你寬容啲。OK，可以啦，好，唔該晒，喂。對你嘅體力有冇信心？依兩陣。即係 feel 到阿 J 係 firm 啲嘅。OK。咁應該可以加入之後，如果有其實我覺得每年可以都玩下呢啲。每年都玩。咁你要贏先得喎，你要努力㗎咯喎。下次投射咯。OK，就咁啊。OK。好啦，咁啦今日啦，難得嚟到見面就係有咁多 Mirror 近距離，其實都可以有多啲同佢哋傾偈嘅機會啦。咁真係有冇一啲時刻咧，即係喺過去嘅時候？即係發覺每一個人嘅故事都其實都激勵翻我哋，係即係有時睇到自己嘅一啲作品啊，可以影響到唔同嘅人嘅時候，都發覺真係真係好開心可以做到呢一行，可以帶到一啲正能量俾大家。咁同時間即係每一位你哋個人嘅好多嘅經歷都反轉鼓勵翻我哋，所以真係好開心。今日可以共聚一堂，共聚一堂嘅感受呢樣嘢，共聚一堂嚟一齊享受呢一個大家互相陣間可能有見面啊，可以分享你哋自己嘅嘢俾我哋聽，所以好開心今日可以有呢啲機會同大家見面。係。喺即係頭先你都講啦，有好多佢哋嘅説話可以鼓勵到你啦。最近好似都有好多Mirror 咧，佢哋反而有 dance challenge。即係用你嘅歌去跳翻舞俾你睇，你係咪都有啲驚喜咧？即係佢哋都跳得真係好勁。係，我覺得最開心嘅係我覺得以往可能香港對於跳舞呢啲嘢，可能都係稍顯冷門多少少。係，可能以往嘅音樂冇太多跳舞嘅，咁亦都好開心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嘅作品可能有啲跳舞嘅一啲嘢俾大家。咁我就覺得大家都可以多啲去跳舞，因為我覺得跳舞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件事，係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一齊陣間心中跳啦，因為陣間都我跳。係，咁難得1年1度呢個機會啦，即係喺佢哋俾即係 Mirror 俾你嘅心意或者書信就好多啦。如果你係有機會都寫一封信俾佢哋嘅話，你會想同佢哋講啲咩咧？依家用言語去話俾佢哋知。寫封信啊，係啊，咁尷尬。
等我試下。即係你會想同佢哋講啲咩？我不嬲都想都係將自己嘅 message 擺喺我自己嘅作品入面，係啊，咁既然係咁，咁我就用下一首歌。和同伴鬥快喝醉，歲數寫個問號，祝願你想怎麼生活也安好，充滿自信，有難題會解到。聽朝起身請注意見識有壞有好，鐘擺不改接的變記，願望在每刻儲起。You're perfect in your way， 來迎着各種天氣。Honey bunny so sunny day， I'll be waiting for you。想發今天海港閃出你眼聲，化光了十幾萬你集氣，直覺我可俾你講聽，快啲散出好嘅聲，而家就跳起身拍到，有時有笑停不住，開心的感覺藏不住，記一天一切留不住，想拆開咁句。這裏正太遠氣太泄氣，人人好酸，多笑着找到勁戀。呢度有冇話？相信是有不完美，仍舊要做你自己。不需找到理由慶祝，只需找到你。環繞紛擾的世界，未會生死。但你遇上再安撫 ，I'll do anything for you。你跳得好好。我哋盡量都滿足晒大家。好啦，送俾你哋。好啦 ，One and All。相聚一起爆嘴，與經歷在舉，到來始終與我跟隨。一起等待，一起喝醉，一起經歷時間。